咁我哋今日咧一齊嚟直擊一下咧觀塘店嘅呢個搬設叫做哇！唔好阻住晒得㗎。等陣先，呢個咪係我哋陳老闆，點解你會喺度㗎？我哋訪問下你先。咩老闆搬嘢啦？陳老闆。咁我哋而家咧係一齊嚟直擊一下咧，我哋觀塘分店咧呢一度嘅搬嘢，即係我哋撤離嘅情況啦。咁啊，大家唔需要緊張啦。我哋並唔係執笠啊嚇，係並唔係執笠。我哋講緊而家係搬咗去油麻地啊。咁啊，大家都可以喺網上嘅片段都見到咧，我哋油麻地已經有開咗間新嘅分店㗎啦。咁我哋大家一齊嚟，一齊嚟望下我哋呢度嘅狀況啦。咁多位街坊老友咧，如果想持續關注我哋有啲咩福利啊，同埋我哋最新嘅動向咧，記住 follow 翻我哋嘅 Facebook 啦。咁我見到啊，就連我哋老細都落嚟一齊幫手搬嘢啊，成啊，咁啊見到之前出過鏡嘅兩個靚仔都一齊落咗嚟幫手我哋清場行動啊！呢度業主唔租啊？係啊，咁啱啱啊聽到老細講係業主唔續租啊，同我哋，所以並唔係大家以為嘅執笠啊嚇，大家唔好再胡思亂想啦，就係咁樣啦。咁咧都要藉住呢一條片咧，多謝咁多位街坊一直以嚟對我哋圖多多嘅支持啊！咁啊，我哋最尾一日觀塘做生意嘅日子咧，咁啊生意都好好啊！咁真係多謝晒咁多位街坊嘅支持啦〜